OK，咁啊又係投資日記啦，咁啊過多半日到啦，咁啊正式會上演一場金銀大戰。咁大家都知啦，銀價、金價跌咗落嚟啦，咁金冇乜特別嘅啫嚇，普通調整，但係銀就大鑊啦。咁我終於冷靜咗落嚟之後咧，開始知道成件事發生咩事啊！咁究竟嘅真正答案係咩呢？咁我就娓娓道來啦，同大家同埋聽日嘅部署係點樣？首先我即係開門見山先，我自己覺得啊，並非投資建議啊，投資可升可跌啊，咁啊大家自己諗啦，好多嘢我都諗唔掂啊。不過我自己最終我今日咧就得出最後嘅版本，最後我覺得即係冷靜咗落嚟嗰個最後版本係咁樣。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啲大戶想呃走我哋啲散戶嘅貨，佢就做到一個氣氛出嚟，就話：哎呀，隻銀唔值錢㗎，垃圾嚟㗎，爛銅嚟㗎，爛銅嚟㗎。係啊，你講起爛銅又搞笑嘅，隻銅都冇乜點樣跌嘅，仲要係跌咗幾個 percent 嘅當日係。跟住，哎呀，銅係 cheap 過銀㗎，唔係銀係 cheap 過銅㗎，即係想做一個咁嘅假象。究竟發生咩事？咁我開始諗通咗嚇。咁首先當然啦，佢成個佈局係有精心設計過㗎啦。今次嘅大跌唔係偶然嚟㗎嚇，係一個必然嚟嘅。咁啊，同呢個歐洲、美國嗰邊嘅需求有關係。首先第一樣嘢，我覺得佢係想呃走我哋啲貨。所以倒翻轉啊，我明天嘅策略咧就係，如果佢出現咗摩根大通嗰個目標價50蚊或者40幾蚊啦嚇，唔會咁整齊啊。知道嗰班即係投行嗰班人點樣玩嘅啦，佢一定會跌穿一啲嗰啲咁嘅心理關口。50蚊係心理關口嘛，一定跌穿嘅40幾蚊。但係應該依下嘢會係閃崩嘅，閃崩或者維持大概幾個鐘嘅啫，或者係我唔知啦嚇，一日兩日咁樣咯。點解咧？因為佢係要俾啲大機構去買貨，就喺40幾至50幾蚊嗰度，俾大公司工廠最需要嗰啲工廠去買貨。大家都知啦，而家嗰隻銀啊炒到81、82，但係嗰個其實係真，嗰個價值都係差不遠噶啦。你話白銀，即係我喺度諗啊，白銀真實價錢係幾多先？我問過 AI 啦，希望 AI 冇老點我啦。佢話成本價係50，成本價係50喎，但係加埋如果你話又冇貨啦，嗰個需要啦，供求需要咧，其實係100。咁而家隻銀，喂，禮拜一開市可能跌到去60幾50，邊個最開心啊？係嘛？一定係嗰班即係做電動車啊 Tesla 啦嗰啲人啦，係咪先？咁啊事情係同 Elon Musk 可能有關係嘅，成件事係或者係同啲工業，即係嗰啲軍工啊，需要銀嘅工廠咧係有關係嘅但係咧同佢嗰真實價值咧係冇關係嘅。成件事就係話即係歐美嗰邊咧，因為佢人工高，佢又想壓低嗰個譬如製造電動車嗰個成本啊，或者嗰架戰機裏邊嗰啲銀嘅成本啊，或者 AI 晶片嗰啲銀嘅成本啊 ，NVIDIA 嗰啲成本啊，咁樣炒到咁高，或者嗰個真實價值嚟㗎啦，100蚊差唔多係。點解我話真實價值咧？咁因為有東方上海銀做對比啊，因為上海嗰邊、中國嗰邊咧係剛需要得好厲害嘅，嗰啲銀係你都冇貨，直頭揾唔到件貨俾你啦都揾唔到貨係利好銀嘅，即係話譬如我賣銀俾你嘅銀樓咁，喂真係冇喎，大佬你等下啦咁樣刮都刮唔切俾你。係咪先？點會平俾你啫？你同我講，喂，20蚊收你啲銀啦，咁樣50蚊收你啲銀，坐你都傻啦你，過主啊你！實體銀咧係有一個好高嘅日價。而家紙銀嗰班人咧即係因為我哋玩 ETF 嗰啲係紙銀嚟嘅，或者期貨嗰啲係紙銀嚟嘅，即係佢係冇實質嘅銀賣俾你嘅，即係佢沽空咁計啦佢而家嗰班投行啲人喺度沽空啊嘛，喺度沽空嘛，佢屋企冇嚿銀賣出嚟嘅。佢老味啊！佢話自己有1000萬個銀都得㗎虛構出嚟嘅即係咁樣嘅。咁虛構咁咪壓住個價咯咁樣。
同個真實嗰個價，真實個價係賣緊100喎，佢夠膽死壓到50喎，我覺得有機會啊。咁喂，有咩意義啫？咁你個真實價係100，你而家壓到50，差價係50，咁會發生咩事啊？係嘛？最終你嗰個差價你要賠翻上去咯，係嘛？因為你西方你依邊你冇銀啊嘛，喂，咁你50蚊啊嘛，係咪啊？咁我 Elon Musk 我就去你嗰度買銀啦。你50蚊嘛，你快啲賣俾我啊！我嗱簽咗合同啦，嗱50蚊賣幾多噸俾我？你死掂佢啊！你死掂佢啊？係咪先？即係我哋啲即係散戶啲貨啫嘛，其實。嗱，我要買入啦嚇，咁你哋放出啊嘛，咁我要喺50蚊度買入咯，跟住可能用2、3個月爬翻上去100蚊啦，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咁就嗰一年咧，啲大戶咧就儲齊啲銀啦，呢個係我諗出嚟嘅故事，極有可能係，極有可能係，我諗清楚啦，我開始明究竟成件事發生咩事，點解隻銀會跌咗3成4成？好似屌你老味，我買咗咩啊？比特幣啊？你老味啊？係嘛？事情係咁樣嘅嚇。Elon Musk 喺上個月已經嗌嘈晒啦，哇！啲銀好貴啊，抑制工業需求啊咁樣。其實呢個係假象嚟嘅。如果你知道嗰個經濟點運作，即係銀一定要上去添。好簡單，同銀礦有關係嘅。銀礦，喂，譬如我開銀礦啊，我影到。你同我講，喂，嗰隻銀啊值5蚊雞嘅咋，係咪先？喂，我都唔好意思再掘啦，大佬，我都放棄呢個行業啦，夕陽行業啦，係咪啊？你隻銀升，我先有動力掘啲銀俾你噶嘛，你老味係咪先？我理得你工業需求係咪多，係咪要降低個成本啫？乜柒啦，其實個成本好低嘅啫嘛，你每架車都係用嗰少少銀，冇喺度扮嘢啦，係咪？反而喂，中國大陸好疏爽喎，去到百幾冇乜所謂。點解啊？有個好處就係，喂，你去到百幾蚊隻銀，保護咗自己嘅資產先。喂，我知你哋西方啊，好中意偷我啲銀出去噶啦嚇。咁我百幾蚊，喂，起碼你貴先啦，你買起嗰陣時係咪先？係嘛？我唔會賤賣我嘅資產啦，係保護咗自己嗰啲銀價，所以佢有一個好高嘅差價喺度。但係最終咧，應該係會拉翻近似個價嘅，冇理由喂大佬啊！你國際嗰邊賣緊50蚊，你中國嗰邊可能70、80蚊，30蚊日價，係咪咁癲啊？係咪先？咁個世界咁究竟係真實嘅？因為佢中國嗰邊佢係有實銀噶嘛，你哋西方呢啲屌你玩紙銀係冇銀噶啦，係咪先？假噶啦，係咪先？炒出嚟噶啦，係咪先？而家你哋窿咗啦，你哋嘅事啦，係嘛？咁你最終你紙銀，你期貨嗰邊紙銀嗰啲，最終都要維護翻個形象噶嘛，拉翻上去嗰個即係實物個價錢相距不大噶嘛，因為你會交割噶嘛，你期貨市場，你咁平啊，譬如我 Elon Musk，哇你咁平啊，50蚊我就買啦，係咪先？到時你冇貨交咁點啊？只能夠升咯，只能夠隻銀價係暴漲咯。暴漲啊！你整出嚟㗎咋？即係簡單啲嚟講，而家咧即係我自己覺得成個大局係咁樣。首先第一樣嘢，我問咗自己，喂因為佢金市同銀市係行緊牛市啊嘛。喂，咁佢呢隻牛係咪嗰啲去到狂起最後嗰個階段啊？咁樣又唔係啊，個樣都唔似，係嘛？嗰隻金，每日升啲咁樣，係嗰幾日唔知做咩發咗癲升到5600啫嘛，係嘛？你睇翻個金啊，即係大佬，其實佢升得好慢嘅，係嘛？隻銀係升多咗，咁個需求勁啊嘛，係咪先？你都冇辦法。咁係咪即係等於牛市行完，咁咪轉熊市咧？突然之間咁樣陰插你30%，係咪轉熊市咧？我諗清楚，根本就唔係，係有人想做一個特價時段，俾一啲大機構、大公司買入喎，因為佢沽空咧，佢聽日都會繼續沽空啊！依成個星期都會沽空噶啦，一定係摩根嗰班人已經講好咗啦，佢哋準備沽空嚇。原因就係佢要做一個特價時段，俾美國嘅某啲公司去買入，因為 Elon Musk 係阿 Trump 嘅金主嚟噶嘛，係咪先？
咁一定要利益輸送啦，係咪？類似係咁樣咯。但係呢個時段應該唔會長噶，佢咁樣沽空法咧唔會長噶，因為你啲機構咁樣買下咧就會越推越高噶啦個價錢，唔會長噶，大概可能維持1個星期2個星期，係要買就趁手啦，大佬個特價時段唔會好長。所以我自己諗清楚啊，嗱咁啊並非投資建議啊，大家自己小心應對。但我自己諗清楚咧，我覺得越嚟越吊詭唔對路啦，成件事。同埋我都講過啦，我留意即係我自己都有買入一隻叫做 PAAS 銀礦股，跌咗10幾個%嘅啫，其實唔係跌咗3成4成咯。同埋睇翻佢嘅股價圖，仲要好健康喎，又係咧唔知早5日咧咁啊，佢純粹係整咗個僭建物，跟住而家跌咗落嚟咧就剷走咗，就係咁嘅啫。都冇跌個慳出嚟添啊！可能禮拜一會跌個慳出嚟啦，咁樣，但係應該都跌唔多。咁即係話實物係冇跌過價，因為銀礦股係揸住實物噶嘛。你老味你啲紙銀咪鳩跌咯喺度，係咪先？因為你屌你俾炒嘅嘛，你係咪？唔代表真實價值噶嘛，真實價值應該喺徘徊喺100蚊左右，唔會差過100蚊左右。所以我自己諗清楚就係，咦？會唔會係一個 golden chance？ 即係我成日都係話，喂，我等緊財智機會啊，咁樣可能到咗咯。我冷靜咗之後，我覺得係咪到咗咧？我今朝早喺度同 AI 傾偈啦，或者係喎。嗱，呢個唔肯定㗎，有可能衰㗎，所以大家唔好跟啊。所以我明天嘅策略就咁樣將計行事。你摩根大通啊嘛，睺住50蚊嗰個位啊嘛。好，我就信你，你快啲同我沽到落50蚊。50蚊咧，我就重飛買落去啊！諗過啦，但係應該唔會瞓身嘅，留翻啲買餸錢，幾個月嘅買餸錢，跟住喺50蚊嗰個位，盡量買入，中間都會買嘅，即係佢可能開始70蚊，我唔知70幾啦，跟住70幾至40幾蚊啦，佢一定會跌穿50噶嘛，好撚中意噶嘛，咁呢個位咧就不斷喺度溝貨，因為我唔知佢真係跌唔跌到落40幾噶嘛，如果40幾就溝大貨，個策略諗住係咁樣。第一唯一個你個風險喺邊度咧？就係原來真係熊市嚟㗎！呢個世界係唔需要白銀係過剩啦已經有銀成個銀礦多到用唔晒啊啲銀咁樣。點解我自己覺得佢係我啲貨咧？因為我喺度諗，我每日都同 AI 傾偈 ，AI 背後係用 data center 去砌出嚟。data center 要用好多 GPU、CPU， 裏邊有好多銀嘅喎。全球50幾億人口、80幾億人口，我唔知幾多億啦嚇。而家陸續越嚟越多人用 AI， 佢嘅 data center 只會越嚟越多。加上你而家嘅電動車將會轉做固態電池，係需要好多銀嘅喎。喂，你鬼食豆腐？我諗下，咦個需求好大喎，大佬！你講到咁賤，屌你老味腰斬，一定有警棍啦，係咪先？即係我有諗過，呢個係同東方同埋西方佢哋嘅形態唔同。而家係一場呢個銀係變咗一個政治角力嚟嘅，我估唔到我參與緊一場政治角力啊！咁咧禮拜一咧就因為 Bitcoin 佢冧撚咗啦咁啲人 call 孖展啦咁會放走自己手上嘅銀嘅。咁到時會可能恐慌性咧拋售咧跌到去40幾50蚊嘅，但係我同自己講今次唔好驚，可能係我成年如果我搞得掂嘅話，即係我夠膽買嘅話咧，我成年都嘅使費就搞掂晒嘅，一個小財智，唔係真係財智啦，但係起碼小財智計劃，我諗過。嗱，有機會錯㗎，錯咧就係原來個銀，個 AI 原來個需求唔係咁大㗎咋，坤鳩你哋㗎咋，泡沫嚟㗎，跟住就爆咗，所以咧啲銀咧個需求冇咁大啦，就借跌到好撚賤，好撚谷底咁樣，賤泥咁樣㗎啦咁樣賤泥咁樣，咁跟住就冇人要啦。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可能嘅劇本，即係銀嘅末日劇本。
但我諗下，好似唔係喎。我就係諗緊，我日日夜夜都用緊 AI。就算我冇電動車啫，我有 AI 喎，係咪先？真係唔需要，係嘛？你翻工開始唔需要用 AI，你老味，你美國人你唔需要用 AI，係嘛？用 AI 你就要起 data centre 啦，係嘛？你 Nvidia 唔使整晶片喎，係嘛？而家問題你見到嗰啲 data centre 嗰啲咁嘅 AI 晶片公司，全部都喺度水漲船高，大間嗰啲，最近嗰啲業績靚到爆炸，咩 AMSL 啊，台積電嗰啲靚到爆炸。喂，佢哋唔使用銀啊？喂，即係困鳩我啫，係咪先？而家你咁樣跌30%，即係話啊，佢哋以後唔使用銀啊？啊，用咩啊？用銅啊？係咪先？越諗越唔對路，似係我啲貨啊！我一個咁嘅感覺。既然佢我啲貨啊嘛，咁我就順理成章唔好俾佢先兼且咧就喺中間波幅咧就做一啲簡單嘅短炒簡單嘅短炒，當然都係審買入啦跟住就炒少少波幅啦喺40幾50咧就重貨我諗過仲要好安全添喎，可能會你一個好處如果我假設我呢個劇本係成立嘅話，仲要好安全。佢82蚊係個頂嘛，有諗排啦。咁即係如果我40幾50喺度溝貨，溝上去，我成年都哇都真係唔使做啦唔使做啦，係嘛？我諗可能佢兩個月都爬翻上去81、82嗰個位如果佢真係插到去50咧，根據物理定律由82插到去50咧，中間有70蚊嘅一個差價，即係70蚊啦，即係82減50 70，咁佢會 flip 咗上去嘅，即係82加70，目標價會去到190，佢個動力會去到190。呢個股票嘅動力學嚟嘅我都唔知點解會咁。總之佢哋好中意咁樣 flip 咗上去嘅嗰個數咧就會，即係你跌幾多就會升翻幾多 ，at least 即係我咁諗啦，當然係。咁以我自己買銀，即係買咗成個月啦，我都知隻銀嗰個本身嗰個反彈力度係好恐怖我都唔夠膽睇小佢，好恐怖好恐怖，魔鬼白銀嚟嘅。佢跌得係跌得好恐怖但係佢一反彈嗰陣時，你追都追唔切嘅，追都追唔切嘅冇尾嘅咁所以我今日諗通咗之後，根本就唔需要悲觀，根本可能係一個發達機會。問題我有冇膽量去做？我唔相信呢個係末日劇本嚟嘅，即係死啦，唔用銀啦，啲人用銅啦已經，係嘛？我又唔相信，係嘛？即係冇理由我自己嘅生活體驗係假㗎，大佬，係咪先？我有相關嘅股票都連動㗎嘛，大佬，嗰啲股票公司咁樣嘅銀礦唔跌，係嘛？晶片公司要賺到笑，係嘛？我買咗幾間嗰啲咁嘅咩 data 即嗰啲SSD 嗰啲公司hard disk 嗰啲公司咁樣咩 SanDisk Seagate MU Micron 嗰啲，喂佢賺到笑喎，你老味裏邊冇銀嘅咩？有銀嘅喎，佢哋全部都需要嗰堆金屬嘅喎，你話佢跌乜撚嘢咧？請問係嘛？就算 even 你嗰個咩 Kelvin Walsh 上台，你老味你隻銀都會繼續炒上去㗎啦，關佢撚事即係揾個藉口啫，你做低隻金，做低隻銀，係咪先？咁你個剛需要嚟㗎嘛，需求定律嚟㗎嘛。理得你嗰個咩 Kelvin Walsh 話，哎呀，我哋要強勢美元啦，係咪？應該都唔關係嘅，其實要用就要用，係嘛？工業需求大就係大，你冇得壓人，係嘛？我諗清楚，所以聽日咧就我佈局諗清楚啦，明天就只需要剩翻一樣嘢，勇氣同埋會依計行事啦。總之佢炒低嘅，咁我預咗嘅
炒翻高嘅唔出奇啊嚇，咁即係佢回翻真實嘅價值啦嚇咁樣。咁同埋如果個劇本係咁樣啊，即係佢會炒低落去40-50啦，跟住我自己估計啊，應該半個月裏邊咧跑翻上去70-80，甚至100嘅，會好快啊！大家會見到一個好快跑得好快嘅白啊，一個咁嘅，即係我自己個咁嘅見解。講住咁多，多謝收睇。